呢個榴蓮有咩特別啊？榴蓮月餅裏面全部都係有個榴蓮肉，芒字，但係冇芒果。我知話成入邊全部都係榴蓮嚟㗎有一個係有芒喎。果嘅，其他應該都跟住呢冇。啲應該係全榴蓮嘅，裡面榴蓮係啦果肉嚟嘅，所以咧你要打開自己咬一啖，一人一嚿嘅。哦，芒果之前，我好少讚美一啲榴蓮嘅製品出食。呢個係爭榴蓮。哇，軟腍腍㗎。即係咦？咁佢唔我平時係好少食冰皮嘅，有冇嘔嘅跡象？冇嘅，咁好食嘅嘢唔會有咯。好似雪糕咯。係啊，好似雪糕。好真係食緊榴蓮咁喎，完全。我啱啱就想問你係咪食榴蓮都係咁樣咧？咩意思啊？唔係啊，榴蓮氣都冇咁腍啊。同埋佢皮好好味。係啊，好正。喺5分鐘之後已經變成綠飯噔噔噔噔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師姐，Hi，今日出街啦，着咗呢一個 Zara 嘅黑色背心，跟住 Zara 嘅波波褲，好耐㗎啦，都唔知而家有冇得賣。跟住另外孭咗呢一個格仔嘅 Chanel。銀色嘅 Chanel 鏈，係啦，跟住仲有一個 disco ball 嘅耳環。今日係 Chanel 日，但係都係着咗 cotton on 嘅拖鞋。今日係孭翻呢一個陳年舊袋 ，Michael Jackson 嘅 T，Jacquemus 嘅牛仔褲最低啊！而家之前着到嚟呢度高腰㗎，你睇而家幾低？睇下，好中意呢條牛仔褲喎，後面咧佢個 Jacquemus 嗰個牌勁大塊，跟住就着咗 Chanel 嘅拖鞋。其實呢副眼鏡我成日都戴，其他牌子而家都唔戴。我咧每日返到公司咧都會飲一杯 Nespresso 嘅咖啡。咁呢一個咖啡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飲嘅呢個味，就係一個土味嘅新出㗎定？係啦，咪新出啦，我唔知。我記得之前有出過一個椰子味，唔知大家有冇飲過咧？特別版嚟嘅，好味。佢話係土味，但係唔係話好勁嘅土味咁樣啦。係啦，我就想分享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慳翻啲咖啡錢啊嘛。同埋咧，我想話咧，琴日咧呢一個嘅晏晝中午時段，跟住我妹就 message 我話爹哋入醫院啦要，跟住做咩入醫院無端端，跟住就話啊原來佢左手腳都冇力咁樣，咁我就即刻趕去屯門醫院啦。咁就我去到嘅時候就爹哋都好清醒嘅，好精神嘅，咁佢就係話隻手使唔到力啊手腳，同埋佢講嘢我覺得係一嚿嚿咁樣咯。咁然後就等上房啦，咁上房。咁跟住之後，我爸係唔會 body check 嘅人嚟㗎，即係有咩事都唔會 check 自己身體有咩問題咁樣咯，就咁可能去啲醫生診所嗰度 check 下咩事，然後食啲感冒傷風藥就算嗰啲嚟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醫生就話：哇，你爸爸好健康喎！我唔好意思啊，姑娘佢冇做過 body check，即係冇 check 過身體，亦都冇做過任何嘢，所以佢 clear 嘅 file 係啦。咁跟住，其實同佢講翻嘅嘢都覺得佢口齒唔伶俐，同埋個嘴有少少不受控制咁樣嘅。咁啊，好擔心啦。咁照完 CT 都話啊，其實個腦係冇事嘅，冇腦中風，乜都冇嘅。只不過係身體可能有啲血管塞咗咁樣，應該都會係高血壓、膽固醇或者糖尿病咁嘅三高嘅嘢啦。通常一般年紀大嘅人都會有呢啲症狀、呢啲問題嘅。咁跟住就要留院。跟住要深入咁樣去 check 下究竟發生咩事，咁我爸就好扭計，跟住我哋走咗啦 settle 晒走咗，跟住又打俾我妹，就話要走啦，唔想喺度啊，好辛苦啊，心跳得好快啊，好翻啊，冇乜事啊，咁各種理由。跟住因為我哋驚佢一大鬧天宮咁樣啦，點知翻到去咧就係佢原來佢食緊飯，我仲匿埋咗，跟住就叫姑娘去睇下佢有冇話問佢。即係問姑娘翻佢有冇話要走啊咁樣成，咁我冇喎原來，咁我哋就
咁我就去氹佢啦，即係話其實咧都想 check 下你啲指數先可以開藥俾你噶嘛。咁你唔驗血，唔知道你咩事點樣開藥咧咁樣，咁佢就乖乖地話好啦留低。咁然後今日咧，我妹夫就打俾佢，問佢點，跟住話辛苦啊，瞓唔到覺啊，咁邊個喺公立醫院可以瞓得好啊？係咪？即係各種理由啦，可能想去食煙啊咁樣啊。我爸食咗幾十年煙，可能食咗係60年煙咁樣啦，50-60年煙咁樣，一日食10幾支咁樣咧，係啊，又日食麥當勞啦。我已經同佢講唔好食咁多麥當勞㗎啦，嗰個豬柳蛋嗰塊嘢，嗰塊豬柳係好 health 㗎嘛。如果你日日食，間唔中食少少冇事㗎嘛，係咪先？咁然後就講唔聽嘅，希望今次發生咗件咁嘅事，希望佢可以 eat light, eat healthy, do sport, don't smoke 咁樣啦。即係自己其實都反思嘅2.0之後咧，我都冇再做運動。其實我每日都想做運動，但我冇去做。因為我讀完嗰個營養學咧，話咧嗰個老師就話每一日最少唔係每一日1個星期最少150分鐘嘅運動係先為之合格咯。即係做嗰個運動仲要唔係嗰啲輕柔運動，係可能係喘氣嘅，講到嘢但係唱唔到歌咁樣先為之正常合格。因為我哋食得太多嘢，儲存咗喺身體嘅糖就會變成脂肪，儲喺我嘅身體入邊。所以有 that's why 會有脂肪肝啊，跟住攞做脂肪啊咁樣嘅所有碎嘢，係啊。咁我其實我之前都叫爸爸食啲10條文，咁佢都唔理我，咁唔緊要啦。咁而家希望佢知啦。咁如果佢肯嘅，我都會即係俾佢食啲啱佢食嘅10條文啊，飲下啲維他命啊。就係咁啦。又到咗我食supplement嘅時間啦，夾個咪喺呢度先。咁咧呢隻 U-Span 咧，其實咧佢係對眼睛啦、腦部啦、免疫健康、心臟細胞健康、關節骨骼、新陳代謝、運動同埋皮膚都有幫助。我咧自己食緊嘅，同媽咪都食緊嘅。咁咧我媽咪其實大家都知啦，我媽咪本身係肝唔好，跟住膽固醇高、糖尿病好多呢啲老人病咁樣嘅。咁佢肝咧其實已經去到唔係咁好嘅地步㗎啦，即係有少少肝硬化咁樣。咁佢同埋食咗20幾年安眠藥，但係佢食咗呢一個之後咧，佢係有一日打俾我同我講：哇女啊，我一覺瞓天光啊，冇食安眠藥啊。咁樣自此佢就冇再食安眠藥。咁我就keep 住買俾佢食啦，呢一個逆齡丸。咁我就，但我爸係一路都唔會食supplement嘅，講極佢都唔聽嘅，好矇塞㗎。佢一世人都冇試過咧 body check 㗎，所以咧我點樣叫佢去食啊？點樣叫佢用機佢都唔行啦。咁而家咧佢就軟化咗啦。我好好笑啊！我就話：爹哋啊，我幫你訂咗啲飲嘅咋，唔係supplement嚟㗎，飲嘅咋，對你嘅心血管好好㗎。咁樣佢就話：哦，好啊好啊，而家乜都話好，乜都聽我講啦，好開心。咁另外咧，仲有 Smart Win 呢個咧就係可以去水腫嘅，同埋都係加速新陳代謝。咁咧每日咧就係6粒，早3晚3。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代謝三寶入邊嘅其中一樣。咁呢個 Leanness 咧係超勁，我最中意。佢係成功將我咧嗰啲頑固脂肪變成軟腍腍嘅脂肪，即係容易燒嘅脂肪。你哋而家睇緊嘅時候，撳下自己，搣下自己嘅肚墩，究竟係硬啊定係軟嗲嗲？拖下去得㗎啦。咁你已經好明顯知道自己究竟嗰啲係頑固脂肪定係容易燒嘅脂肪。但係容易燒佢都唔會自己燒，你都要咧自己可能做少少運動，跟住之後就食嘢嗰方面都要更改一下啦。我咧之前鋪咗代謝三寶啦，咁我一路都食緊嘅。咁我之前咧，可能我8月中嘅時候影完嗰輯相咧，我就冇再做運動，跟住之後亦都冇戒口。但係因為嗰3個月我就改變咗少少飲食習慣，所以咧都冇肥翻，1磅都冇肥過，勁開心啊！仲要慢慢咁瘦緊，我都係要靠supplement去幫助我新陳代謝啦。呢個 eye formula 必食，你知我要做紋身㗎嘛，又成日睇電話啦。咁佢咧呢一個咧已經解決咗眼乾嘅問題。我老公亦都係啦，做紋身，佢仲長過我時間啦紋身，佢係眼乾到爆啊！
一日滴一支眼藥水咁滯，佢而家係唔使滴眼藥水，所以呢一個 eye formula 咧係非常之好，唔係淨係得藍莓咯，其實佢仲有好多其他嘅營養喺入邊可以幫助到。我記得有一個60幾歲嘅阿叔咧，佢係冇老化，但係佢食咗20年呢一個 eye formula。咁咧，另外蟲草一粒，日頭一粒，夜晚一粒。鼻敏感嘅我平時拍片咪時啲碎略嘅，咁我而家食咗佢，我就冇再時啲碎略。即係一起身咧，鼻敏感嘅人咧，一起身係黐咗線噶嘛，打乞嗤打到。食咗呢個之後，朝頭早就冇再打乞嗤，就係咁。但係突然間有好多塵啊，或者突然間有怪味嘅嗰啲，始終都係會打乞嗤嘅。但係就已經滅咗我早上不斷打乞嗤嗰個嘢。仲有 Life Pack，Life Pack 咧呢度咧就有40幾種維他命同礦物質，係每一日必須食嘅嘢嚟嘅。如果你身體 run 得唔好咧，你之後食其他嘅 supplement 啊，改善新陳代謝乜一大量嘅嘢咧，都唔會點吸收。但係你要改善咗自己嘅身體，搞翻好自己嘅免疫力咧，你先可以咧食其他嘢嘅。咁呢一個咧係每個人必須要食嘅基本營養同礦物質。我哋平時出街食飯根本咧都吸收唔到太好嘅營養嘅，有副產品啊，有剩啊，又食唔夠嘢，咁怎麼可能不吃維他命跟礦物質呢？就係咁咯。最後就係呢個 collagen 啦。呢一包 collagen 咧，我就平時就咁樣飲嘅。首先咧，我就會搣咗佢喺呢個一半嘅地方。一日我會食2包，因為20歲以下嘅人先會一日食1包。咁咧呢個 collagen 咧唔係除咗靚啦，啲皮膚全身好滑啦，但係我其實咧講真，我平時咧唔搽 lotion 咧，我對腳係超乾到即係起咗啲白色霧咁樣咧。但我飲咗呢個 collagen 之後咧，我係完全唔使搽 cream。亦都唔會爆瘡，因為好多其他 collagen 咧，會紅色個包定唔知乜嘢啦。我啲 friend 同我講話爆晒瘡。咁呢一個另外咧仲可以抗藍光。另外 collagen 其實除咗對皮膚好之外咧，其實對我哋嘅血管咧都係好好。因為我而家讀緊營養學啊嘛，咁佢其實點解會對血管好咧？呢個咧佢個骨膠原咧係令到血管保持呢個彈性嘅。如果你血管硬咗或者好脆弱啊，咁你就咪好容易會爆血管啦，好多唔同嘅心血管疾病。咁咧我咧就係買咗呢個 collagen 俾我爸嘅。我首先我係買咗維他命 C 嘅粉，跟住再買埋一個 Tea Green 綠茶，同埋因為綠茶同埋維他命 C 有協同作用，佢哋溝埋一齊嘅時候咧個功效會放大，然後再加埋呢一個 collagen 係幫我爸嘅血管改善呢個彈性。咁呢3樣嘢倒落個杯水度，然後攪勻佢咁俾佢飲咯。咁橙味咁樣又幾開心啊嘛！啲味又唔係話好甜，一定要俾屋企人食supplement咯。我想話，即係有時佢哋病嘅可能又唔講或者唔理啊，就一味就係食藥撳住佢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可以係真係改善身體先咯，即係等個身體慢慢自己復原，慢慢好咁樣咯。咁呢啲都係必須嘅，我覺得係值得咯。雖然唔係平㗎，真係唔係平㗎，但係最緊要係有效同安全，呢個係我最着緊嘅2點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你冇理由買啲平嘢，然後冇效咁食嚟做乜啫？係咪先？食個漢堡包啦，勁變態，好肉緊㗎。我對呢方面係啦，因為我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例子啦，係我係好開心，因為仲有上次佢去 check 個肝咧，咁個肝指數佢之前係26嘅，跟住無端端跌到20咯，跟住醫生問佢哋做過啲乜嚟，跟住佢話：我梗係唔同佢講啦，我梗係唔同佢講，我食個supplement啦，唔係一陣間係好歸煩嘅，咁係啦。其實我從來都冇諗過，我係希望我俾 supplement 佢，希望佢係可以 keep 住唔好 worse 咁樣啦。但係而家有個 bonus 係佢跌咗咯，健康咗，係我非常之安慰嘅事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健康嘅真係唔可以慳㗎，雖然我乜都唔慳，所以要揾多啲錢。其實咧，我想講，我就嚟俾隔離嗰啲打樁聲打到我成個人精神失常。
怪唔知得咧，風水嗰啲動土咧都係會影響心情。我頭先咧啱啱做咗一件好癲嘅事，唔知大家有冇做過？咁咧我就買咗呢對嘅 Birkenstock 嘅，我覺得條帶太煩，所以我決定剪咗佢。呢邊已經剪咗噶啦，另外一邊因為只剪下咗，不如記錄下自己做埋啲黐線嘅事，跟住之後。呢對鞋都唔平噶嘛，咁我又唔想買多對差唔多色，但係冇帶喎，唔知嗰時做咩要買有帶啦。咁跟住就好困擾啦，我覺得佢，因為每行一步佢後面條帶就甩，已經扣到最盡，所以我就把心一橫將佢剪斷咗，唔好再出後面有帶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咧，琴日咧我就買咗3頂 Polo 嘅帽，有呢隻色，我仲買咩色啊？淺灰色同埋正紅色嘅咁樣啦，咁又遇到咧埋單嘅時候，又遇到我嘅粉絲啦，多謝你收睇，跟住係啦，好開心啦，好多謝咧，成日咧大家咧都唔怕醜咁樣同我 say hi，其實真係唔好怕醜啊，即係唔係話你哋怕醜，即係可以大膽咁同我 say hi，因為我係勁 nice 噶嘛，係啦。咁好輕鬆啦，係咪？而家嘅語氣講話，咁呢，其實呢，我係上個星期都唔係上個星期，幾日前咁樣啦。咁呢，之前呢咪話我爹哋入咗院咁樣嘅，咁我就去咗探佢啦，又跟住佢又話要走，咁然後呢，其實唔可以走，因為佢血壓係超高230幾。係 anytime 會爆血管嘅狀態咁樣啦，但係佢就覺得就醫院好辛苦，瞓得唔好，又乾又嘈又成咁樣。咁但係其實醫生都係想即係希望佢留院多一晚去做個詳細檢查，然後睇下有咩血壓藥係啱佢嘅，咁慢慢調教咁樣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都勸佢唔掂啦，咁跟住佢就換衫，咁有個男護士佢都話。叔叔你換衫啦，一陣間簽埋紙就得㗎啦，等埋藥單咁啦。跟住等完1個鐘，跟住有個姑娘走埋嚟幫佢量血壓，然後都係200幾。咁個姑娘就行開咗，咁就話你唞下先啦，唔好咁快走啦咁。咁然後就坐咗多咗1個鐘。然後咧，呢個男護士就走埋嚟，就再幫佢度血壓，然後就同佢講：叔叔，你而家仲係200幾喎，唞咗咁耐都仲係200幾，不如你留多晚啦。咁我爸咧就開始咧感覺到自己嘅嚴重性啦，跟住佢話：哇，爆血管咁樣咪會癱㗎？我係啊，會變傻仔㗎，你諗下啦。即係其實我一路都恃住一個放佢嘅狀態，因為越同佢拗咧就。佢越反抗嘅，咁佢要做咩就由佢啦，咁我爸都自覺自己有問題啦，跟住之後就話：咁點啊？冇沖過涼啊，嗱2日都，跟住之後男護士就非常之細心，你想沖涼咋？冇問題啊，我而家攞毛巾啊、梘液啊嗰啲俾你，而家可以沖涼㗎啦。跟住我就政府醫院啲姑娘會咁好嘅？點解？因為其實嗰2日佢係都成日都見到個男仔，佢都好熱心咁樣幫助 ，even 佢係成個病房係勁多人啦，然後好多嘢做。我每一刻想揾佢嘅時候，佢都係做緊嘢，但係佢都係好有禮貌、好有耐性咁樣回覆我嘅問題咁樣咯，而唔係叫我行開啊，小姐，呢度唔企得喺度㗎，呢度唔可以嗌㗎，呢度唔可以坐㗎，咁樣噶嘛。平時嗰啲係咁噶嘛，但係呢個男護士係超好、超好、超好、超好。然後佢仲唔知攞完啲毛巾俾我之後，仲話唔好意思咁。我話嚇，你做咩同我講唔好意思啊？我同你講唔好意思啊，真啊，因為我爸唔知做乜嘢，可能好 stress 啊、成啊，跟住鬧啲妹妹咁樣嗰啲紅色衫嗰啲護士小姐喺度話人哋咁樣咧，跟住我就即刻喝住佢咯。真係，我都唔想喺咁多人面前喝我阿爸，即係叫佢你唔好鬧人哋啊，唔關人哋事㗎，人哋幫你㗎咋。咁嗰啲紅色衫嘅妹妹應該係好初級㗎嘛，係咪？咁你無端端鬧人哋啫，人哋叫你點啫嘛，都係想幫你啫嘛，咁樣啦。呢度係令我好嬲，係啦，即係人哋喺度咁辛苦返工幫，即係咁要照顧咁多人，你仲喺度話人哋做乜嘢啫？不過可能唔舒服咯，咁樣啦，咁我都係啦，好明白嘅。
咁之後咧，我就喺 IG 嗰度咧就話啊，如果因為我爸出院嘅時候咧，我係見唔到嗰個男仔，因為我好想多謝佢，親口感謝佢嘅照顧我爸爸咁樣嘅。咁跟住，但係見唔到佢，咁跟住我就喺 IG post 咗啦。好好笑，跟住勁多人話我都喺屯門醫院做啊，跟住然後有啲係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，你去讚賞佢哋啦咁樣，跟住我就入咗條 link，跟住之後就打咗篇讚賞信俾呢一個屯門醫院2樓思怡病房中風科定唔知乜嘢嘅病房嘅男仔，雖然我唔知佢叫咩名，佢係高高瘦瘦戴眼鏡，就係呢個係我唯一可以形容到佢，我唔知佢咩名，但係我都想喺 YouTube 呢一度親口去多謝你咁樣啦。咁啊 send 咗封讚賞信俾你，其實係好輕鬆嘅事啊。即係我覺得有時做人唔係淨係得投訴咯。政府醫院嗰個工作量係超標嘅，俾我如果喺嗰度做，我都會癲咗嘅。其實我係俾佢嘅細心關心感動咗，所以我真係忍唔住去寫一封讚賞信。所以如果人哋做得好，就會讚人啦。咁啊做得過分得滯，自己接受唔到啦，就投訴咯。但係其實我就未去到好 worse 咧，我都唔會話去投訴。是但啦，算啦，人哋打份工。但係上次嗰個韓國餐廳，我真係嬲到爆。人哋做得好，記住要讚賞；做得衰，可以忍一忍，忍唔到先去投訴。Hi， 我今日咧就係會戴呢一頂 Polo 嘅帽。真係咧，之前肥豬嘅時候真係唔會戴呢啲 cap 帽啊，因為咧戴咗呢啲 cap 帽咧個頭真係好乸大。雖然而家個頭都唔係話好細，本身我個頭就係大。咁咧就着咗一件，我覺得好靚喎，佢啲 T 即係urban 咩 V 咩之前介紹過嘅咧 urban 咩 re 咩 full 啊 freeful 啊。唔記得咗啦，係我買牛仔褲個牌子咧，喺淘寶有㗎，淘寶店嘅啡色嘅 Chanel 眼鏡連埋珠珠，個嘴係咪好靚咧？搽咗 Maybelline 嘅唇膏，哎呀！咁今日就唔戴耳環啦，因為好似好多嘢咁。咁咧望落去，哇！我竟然着短褲出街啊！睇下呢條係 Adidas 嘅短褲，我見到啲外國嗰啲女仔着得好靚啊嘛，跟住我咪買咯。跟住我老公就話：哇，你着得好核突喎，咁樣着得唔靚啊嘛，我肥啊。不過我唔理佢㗎啦，而家啱啱剪咗條大嘅 Birkenstock， 好靚嘅你冇？唔得，我要俾大家睇下我仲有買咩色先。就係買咗灰色同埋紅色。喂，真係幾靚！其實咧，佢咧仲有頂粉紅色。同埋粉藍色都好靚，我想買埋佢，一陣間去買埋佢不如。其實都唔貴嘅，我開頭以為幾百蚊嘅啫，原來790蚊頂啊，咩咁高？今日咧就係着咗 Uniqlo 嘅白色 T， 跟住以前係要着加大碼，而家着大碼。但係呢一件真係比較窄啲，我喺度諗住挑戰細碼，但係望下個膊頭位都好似唔啱，咁少少鬆鬆地就好啲咯。係啦，然後就戴咗副 Chanel 嘅圓形眼鏡，其實已經花晒㗎啦，不過就照戴啦。咁然後就咩 Kelly 啦，佢而家其實嗰陣舊嘅味都仲喺度，所以都唔知愛佢定唔愛佢好好。咁咧就着咗呢條褲，就係 Urban Revival 啊 ，Vivo 啊，大陸牌子嚟嘅。咁佢就好得意嘅，呢條褲係有啲銀色一點點。之前好似介紹過，係啦，冇肚腩，唔係冇肚腩，係有肚腩，不過咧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喐啲就脹翻咯。呢個大家有冇見過啊？好好嘅呢一個，如果咧平時你哋咧都中意咧反轉嚟影相，就會睇到自己係咩樣啦。仲有，我想高度讚揚 MX 嘅拖鞋真係好好着咯。我呢一對咧係卡其色同埋橙色，然後個底咧都係呢啲色嘅，好中意呢一對嘅配搭，同埋佢係超舒服嘅 ，very nice， 7000幾啊好似。聽日出發去台灣好開心，我諗緊去台灣好唔好拍片啊？睇下我個袋有咩
就係 Well Spa 隨身攜帶。大家如果喺街見到我，可以幫你試下機。